77歲聖誕老人冚低後生去瑞典，啱啱先至過完哈囉喂，咁快就有聖誕老人，早咗啲喎。哦，原來佢哋係爭下個月去瑞典參加國際聖誕老人運動會啊！未去之前睇下你哋有幾多斤兩先。喂，叫你鬥快食晒碗粥啊，唔係鬥污糟啊！你睇下你食到成面鬍鬚都係啦，扣分。你兩個又斯文得滯喎，食得咁慢嘅。聖誕老人梗係要有鹿仔啦，不過捉唔到，睇嚟都要行去派禮物啦。好啦，嚟睇下你哋啲眼光準唔準先，一陣掟錯禮物去隔離屋，咪大件事。哇，話口未完，仲跌埋添。而家做聖誕老人都要夠煙㗎，唔知要識玩雪橇，仲要識玩滑板車。喂，你咁論盡，因住炒車啊！仲要諗下計點樣整棵獨一無二嘅聖誕樹喎。最後就由年紀最大嘅糖糖贏咗，點樣先至可以 keep 住咁開心呢？就望中六合彩，聽日咧又望中3次，咁啊日日咧個夢想，我哋夢想咧就要成真嘅。叫阿占過兩招俾你啦。喺呢成個過程裏邊咧，可以慳翻啲體力嘅。體力咧就係睇下點樣用，喺邊度要收噶啦，要學下點樣收咯噃。係啊，咁你就唔使咁嘥氣力。係啊，可以完成個賽事啦。係啊，冇錯，我一定為香港爭光嘅。咁呢個聖誕靠晒你啦！